喂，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星啊，今日嚟到做咩呢？今日係嚟到介紹我呢個 skin 係點整噶。咁好啦，廢話唔多講啦，我哋立即睇下我點樣整到出嚟啦。同埋介紹下我呢個 skin 先。我個 skin 背脊呢係一個 creeper 咁嘅樣嘅，仲要係藍色嘅，所以我覺得都幾靚。呢個地圖我係唔會玩噶啦，我做實驗用途嘅啫，唔係做實驗用途，係做拍片用途嘅啫，求其整啲嘢出嚟啫。呢個，原來我隻手原來有啲嘢嘅喎，有少少唔同嘅喎，我而家擰翻轉後面先知先。咁冇乜問題嘅，到時再整個 skin 咯。好啦，等陣再整個啦。好，咁我哋而家就去片啦。好啦。等我一陣先啊吓，好啦，我哋而家就出咗嚟啦。咁我哋呢度呢，就咁打個 Minecraft Skin 啦，就咁打入去得噶啦。唔識串嘅話，而家抄埋佢先，我俾少少時間大家，5秒鐘。好啦，就快5秒啦，仲有2秒、3秒，好，已經過咗5秒啦。係已經過咗好耐啦，跟住撳入呢個，即係呢個啦，呢個咩 NOVA，跟住 skin Minecraft skin，跟住唔知咩嚟嘅後面嗰句，跟住呢，我就頭先搞，即係拎緊個 skin 啦，揾翻先，我而家揾翻自己有冇個原本個 skin 先，星127，星456咩？有啲咁回事咩？哇，咁鬼型嘅！127，真係冇喎。咁我個 skin 就應該係星 NGS。哇，好難搞啊！127，有冇呢？哎呀，都係冇啊！咁1207呢？哎呀，更加冇添。咁算啦，我都揾唔到自己嘅 skin 啦，就咁求其打個名落去。其實都唔求其。呢個名係我英文名嚟嘅，即係我求其準備呢一個啦，呢個都幾靚下，因為佢幾型仔啊。跟住喺後面加個 creeper 頭，好靚啲，我覺得會靚啲。哇！隻 creeper 咁鬼樣衰，長眼，將佢變成白色。好啦，咁睇下有冇問題先，冇乜問題啦。咁我哋繼續翻先，冇記錯係咁畫噶嘛。Creeper 搞掂，想靚啲嘅話，可以呢度加啲顏色噶咯。好啦，就咁整啦，呢個都唔差。唔差得人哋畫啊！好啦，搞掂咗啦，呢個 skin。咁我哋而家就去 save 嗰個位啦。我就去呢個位啦，唔知大家係點啦？識整嗰啲嘅話，如果唔識整嘅觀眾呢，咁就跟我做啦，盡量。跟住撳到嚟入去呢度，係啦，跟住就撳呢個 use in game。因為呢，就有啲撳入去之後有啲秘密嘢唔睇得啦，即係我有啲秘密嘢唔俾你睇得啦，所以我會呢度停一停佢嘅。好啦，我嘅秘密嘢已經俾我拉咗落去，冇得睇啦。我嘅秘密嘢根本就喺上面呢個位。咁好啦，咁我就揀咗呢個咯 ，change 係咯 ，change。好啦，已經係 change 咗啦。
即係換咗個 skin 啦。咁我而家要入翻個 Minecraft 先。好啦，等一陣先。好啦，咁我而家就登入翻啦。即係我入翻我自己嘅 Minecraft 啦。即係頭先我開咗嗰個地圖啦。呢度係啱啱好，呢度有個位噶嘛，大家記得噶嘛。咁我而家個 skin 咧已經係轉咗啦。睇下背脊隻 Creeper 先，唔係 skin，差啲講錯。Creeper 仲喺度。好啦，咁我就而家教咗大家點樣去整呢個 skin 啦。咁大家以後唔使喺我 channel 問啦。唔係，雖然係冇人問過，喺我 channel 冇人問過，但係我啲 friend 係咁問咯。係啦，咁我而家就拍翻條片俾你哋睇啦。其實我唔係主要拍俾 friend 睇，我主要係拍俾啲唔識嘅人，又想拍即係又想玩 Minecraft，又想有 skin 嘅人，拍俾呢啲人睇嘅。係啦，同埋我下集會教埋大家點樣去做呢個，即係做呢個叫做 party 嘅嘢，喺 Hypixel 裏邊可以 party 嘅。好啦，係咁先，拜拜。